with Janet。咁上一個病咧就係同大家講咗感冒，咁因為同樣都係屬於肺系嘅疾病啦，咁所以咧好多肺嘅機理啦，一啲病因病機咧其實都係重重複複嘅。咁嗰啲重複嘅內容咧就唔喺度同大家再講啦，因為費事大家好似聽嚟聽去都係重複嘅嘢咁樣樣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未聽感冒嘅話，就可以去聽翻。咁咳嗽咧，其實大家都係經常會接觸到㗎啦。咁嗰陣考試嘅時候咧，就有師姐同我講話，如果有另一個病係你都識嘅話咧，咁就盡量唔好揀咳嗽啦，因為咳嗽嘅症型係比較多啦，咁要準備嘅內容亦都係相對比較多。咁喺準備嘅時間上邊咧，就係一定寫唔晒咁多嘢嘅。咁所以佢咧就建議話大家可以唔揀都唔揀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咳嗽唔難嘅，佢主要係要大家搞清楚唔可以變錯病，唔可以變錯症。佢係的確內容比較多，但係唔係話去到唔可以揀嗰個地步，因為比起肺脹啊、痰飲嗰啲咧，咳嗽仍然都算係比較簡單嘅病嚟嘅。咁頭先點解講話咳嗽點解咁簡單，但係會變錯症、變錯病咧？就係因為基本上大家一路睇落去咧，成個肺系嘅疾病咧，基本上都會有咳嗽呢一個症狀。而點樣去斷定佢係一個獨立嘅咳嗽病咧？大家要詳細咁樣每一個好仔細咁樣去睇翻佢每一個症嘅症狀，咁就會有啲師兄師姐佢哋溫書嘅方法咧，就係自己就咁打翻嗰啲症狀出嚟啦，然之後撈亂佢咁樣就咁單獨睇一條，要求自己係睇到呢一個之後就要分到呢個係咩病咩症型咁樣樣。咁其實呢一個都係有效嘅方法嚟嘅，大家有時間嘅話可以試一試。咁所以咳嗽只要唔好變錯病，唔好變錯症，其實基本上問題不大嘅。咁同之前一樣啦，我都係會自己寫一個 list。喺每一課嘅開頭，佢會有啲白色位置咁樣貼張 memo 紙咁樣樣，就係要大家溫完一次之後，要由頭講到尾，係要講得出6成以上嘅，然之後再慢慢進步咁樣不停重複講，咁樣就為之係 OK。咁喺時間節律巴呢個辯證同埋嗰個痰嘅色質量美咧，書咧其實大家見到第44頁咧，佢係2大段嘅文字。咁我嗰陣一睇到咧，就覺得哇！咁大段好難睇喎，仲要佢嗰啲內容係有少少係跳嚟跳去咁樣樣咧，係比較難記憶同埋好難睇，即係令到我係唔想再睇落去。咁所以我就喺度整咗個分咗類嘅一張 PowerPoint 咁俾大家睇啦。咁大家陣間可以見到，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就係有系統啲咁樣去睇到呢2大段嘅嘢。咁痰嗰段咧其實就還好嘅，但係最難睇就真係嗰個時間節律嗰一段。咁跟住呢度咧就我都係照打出嚟嘅，就係要了解肺嘅功能啦。咁大家仲記唔記得嗰個架構有邊3樣嘢？第一樣嘢就係本身肺嘅基本嘅 function 啦。第二就係有啲乜嘢原因影響咗佢不能夠正常咁發揮。第3樣嘢就係佢嗰啲功能不能正常運作之後會出現啲咩症狀。咁其實咧，整個肺系咧就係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嘅啫，就係因為佢肺嘅功能係唔會變噶嘛，佢嘅邪氣可以變啦，佢嘅症狀可以變，但係佢嘅功能咧都係咁嘅啫。咁所以大家只要掌握咗呢一個框架咧，就其實咩病都係圍繞住咁樣樣去講嘅啫。所有病因病機同埋症候分析都係咁嘅啫。咁所以答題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啲同學同我一齊做嗰個 oral 嘅練習咧，係都會問點解你個病因病機講得咁好，好似同書係一模一樣咁樣樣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就係即係掌握咗呢3步。咁就係因為講嚟講去都係咁，書寫嘅其實大家睇落去咧都係咁嘅啫。就係佢可能每一個病咧有啲字眼上邊有啲咁多嘅分別，即係可能佢啲4個字咧，佢可能係營衛不和同埋營衛失調咁樣嘅分別。咁其實呢一啲咧冇所謂嘅，我覺得只要你個意思唔好偏離就 OK 噶啦。咁治療原則，咁每一個病咧都會有佢嘅總病機同埋總治則噶啦。咁5版書佢嘅缺點咧，就係有陣時有呢啲治療原則嘅嘢咧，佢會喺結語度講，即係佢可能喺前邊嗰度講2句，喺結語嗰度又講2句，咁就變咗大家要自己整合。咁我喺呢度咧就 group 咗一堆治療原則出嚟俾大家，方便你哋睇啦。咁外感佢有一堆嘅忌廉實流邪咁閉門留扣嗰啲嘢咧，就唔能夠太快就補咁樣樣。內傷又係一堆佢要注意嘅嘢啦。咁所以其實唔難嘅，咁但係大家只要分清楚就 OK 噶啦。咁內傷注意翻啦，佢唔係全部都係虛嘅。咁另外治法方面咧，咁好多同學都會有疑問，我係咪要100% 一樣啊？咁其實都唔係嘅。咁只要大家係要睇完一次咧，你就會知道佢有啲字眼咧係反覆出現嘅，止咳、
咁我就會將呢啲咧係歸類為必要出現嘅元素啦。咁就即係譬如佢已經係咁咳啦，咁你嘅字法你點樣唔記得都一定要講止咳啦。咁就好似血症咁樣又係，咁佢已經出緊血啦，你就算乜嘢都唔識都知道應該要知道佢係一定要止血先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有啲必要出現嘅元素啦，咁喺呢度就係止咳啦。咁然之後再根據翻佢嘅病症嗰個屬性，咁如果寒嘅話，咁梗係要散寒啦。咁如果熱嘅話，咁要清熱啦。只要你唔係搭錯線，即係完全都唔 make sense 咁樣。如果佢已經係熱啦，你仲要去同佢散寒，咁啊一定唔啱啦。咁如果佢已經係寒啦，你都仲要係同佢係清熱嘅話，咁即係點樣搭錯線咧，就一定係唔可以嘅。咁但係其他你喺呢啲相關嘅範疇入邊嗰啲字眼有些少唔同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可接受嘅。咁然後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外感同埋內傷鑑別嘅表出嚟啦。咁大家可以自己暫停咁樣慢慢睇。咁然後呢度就係我啱啱講嘅，我做咗一個分類。然後呢一度咧，我就係整一個圓形。咁其實咩意思咧？就係因為佢呢一啲嘅症狀咧，其實係可以互相變化嘅。因為佢之後其實佢係可以獨立咁問你佢有啲咩轉歸。咁後邊我都整咗個 list 俾大家睇嘅。咁呢一度咧，每一個症狀唔係每一個症型佢嘅症狀咧，我都係同之前感冒一樣啦，係分咗幾段出嚟幫大家分咗類，咁樣方便大家去即係砌圖咁樣搭翻一啲病因病機嚟到講啦。而黃色呢個咧就係必要嘅元素啦，就係類似有啲總病機咁樣嘅意思，同埋一定要講泄密，一定要講泄密。好，點解要睇下肺就要了解脾胃功能呢？因為佢之後內傷咧就會有一個痰濕，因為痰濕吮肺同埋痰熱鬱肺而出現嘅咳嗽嘅症候。咁咧脾胃嘅功能咧就係同之前講肺嘅點解要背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大家最主要係加翻一段就係咁脾胃嘅功能，咁點樣咩原因都好啦，令到脾胃已經虛咗啦，係點樣令到佢係會影響到個肺咧？因為就咁脾虛唔係個個脾虛都會咳噶嘛，咁所以你一定要諗到同呢個病係有啲咩關聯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無啦啦講下，因為佢脾虛所以咳，咁就係中間就會冇咗好多分。咁樣大家可以拋下啲書包啦，譬如話因為脾為生痰之源啦，肺為儲痰之器啊嘛。咁我講得出嘅話，我都會講下呢一啲嘅句子啦。咁但係最緊要唔好拋錯書包，要啱用嘅先至好講。咁所以咧，頭先睇完呢個脾胃功能嘅損傷，就會令到咳會有內傷咳呢一個症出咗嚟啦。咁所以當考試嘅時候，佢俾一個你見到佢係痰濕吮肺型嘅咳嗽，咁你見到呢啲症狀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呢一堆嘢咧都可以 group 埋一齊嚟講嘅，即係話咁因為咧患者因為啲乜嘢嘅原因啦，然之後咧就出現咗呢啲脾胃功能嘅損傷啦，然之後咧就係講呢啲嘅症狀啦。咁就係大致係咁樣運用啦。我講緊個框架，痰熱都係一樣嘅。咁跟住咧，佢有一個肝火犯肺型嘅咳嗽啦。咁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又要先溫肝究竟有啲咩功能，然之後又係同頭先一樣啦。功能、原因、症狀，你只要掌握咗佢個思維模式，其實你成個內科又或者之後其他病都係基本上係咁樣講嘅，即係你解決咗病因病機、症候分析，然之後背熟症型方藥，其實一半以上嘅問題咧，你已經可以應付得到噶啦。跟住又係一樣整咗好似頭先咁樣嘅表俾大家睇啦。陰虛都係一樣噶啦，掌握整個陰虛嘅特點，然後陰虛有啲咩症狀記晒佢。陰虛點樣會影響到呢啲症狀發生？即係陰虛因為咩？陰虛會身內熱啦，然之後咧陰虛火旺又會煎熬陰津啦，然之後咧就會令到你配合翻嗰個病會有啲咩問題啦。如果佢話咩喉乾呢個就係咩口乾煙燥啊乜乜，咁你自己好似砌 puzzle 咁樣嘅啫。所以我相信大家係一定可以掌握得到嘅。跟住方藥都係啦，咁重複嘅咧唔講啦。咁太簡單嘅我都唔會再寫，咁費事大家又係重複聽啲重複嘅嘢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同之前感冒都係一樣，咁就係一係就記方歌，一係就記趣記。呢啲係我自己嘅方法啦。咁有啲你哋師兄師姐咧就中意係嗰首歌係要自己作嘅，咁就大家睇下有啲咩係適合自己嘅記憶方法。
咁另外翠記嗰度咧，就自己你睇翻佢嗰條方有啲咩藥咧，我相信大家都可以配得翻，究竟佢個趣味記憶係點樣配翻啲藥嘅。好，跟住呢度咧就係要大家一齊睇翻第47頁，佢有一個一般而言咩感冒咧，唔係外感咳嗽咧，佢都係咩容易治嘅。咁但係燥同濕咧較為前面嗰一段，咁其實佢成段咧都係講緊佢嗰個咳嗽係點樣轉變。轉歸係啦，同埋有一個互相轉變喺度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會有一啲係涉及你一路咳，佢嘅肺氣一路損傷咧，就會演變成為之後可以變成肺脹啦，可以變成為痰飲啦，亦都可以變成為咳喘咁樣樣。咁大致咧，我呢度就分咗6點，大家一路睇落去，咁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有系統咁樣睇啦。因為佢好多時咧都會問你呢個病會有什麼有何轉歸咁樣樣，咁好多同學咁包括我咧，一開始都覺得哇轉歸好似好難，唔知點樣答咁樣。咁其實佢都係根據翻好似推理邏輯題咁樣，逐步咁樣細心啲諗落去咧，其實所以有啲同學佢掌握咗呢個思路咧，佢就覺得唔使死背嘅，佢覺得咁樣溫得好舒服嘅，因為佢就係一步一步諗落去，即係主要係你個基礎夠紮實咧，其實呢啲係唔難嘅。然後預防調攝，咁都係一樣啦，會有5個基礎嘅方向，再加某啲特別嘅病會有特別嘅調攝啦。咁就會可能佢出現咗一啲危重症候嘅時候，咁你梗係要講埋佢可能要需要密切觀察佢嘅病情變化啦。咁如果出現到一啲佢即係生命受到威脅，即係需要搶救嘅時候，就建議係送院啦。咁樣各類咁之前就話會 share 一個 Word 檔係俾大家係有晒咁多個病嘅預防調攝嘅，咁大家就可以睇翻個 Word 檔就 OK 啦。溫習問題，咁基本上咧佢咳嗽可以有啲咩問你咧，其實都係圍繞住呢9題嘅啫。咁另外大家都可以自己睇翻啲師兄師姐留落嚟嘅練習啦。咁就係跟住呢一啲問題咧嚟到自己模擬咁樣答一次。咁但係答案咧，我就唔建議大家睇師兄師姐嗰啲，因為好多都係答案唔完整，或者答案有錯，甚至乎佢哋有啲分類係分錯咗嘅，即係可能明明係虛勞嘅，但係佢就喺其他病度出咗嚟，咁就可能會令到同學變錯症嘅。好，咁咳嗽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唔明白，又或者想有啲咩想知多啲嘅話，都可以留言話翻俾我哋聽，咁我哋一定會盡快覆翻大家嘅。Thank you。